上有古人智慧，暢談今古相輝。一點詩情畫意，無限前言哲思，有朋城古風來，不亦樂乎。報上名來，廖順熙、曾嘉敏主持，似是古人來。歡迎各位聽眾收聽《似是古人來》，我係文教組嘅曾嘉敏，喺我旁邊當然有我嘅好拍檔廖 Sir 廖順熙。大家好。廖 Sir 最近呢有一部戲好 hit 啊，我諗呢要問下你有冇睇過先，因為你成日都唔喺香港。呢一部呢我就二刷咗噶啦，就係呢哪吒2啊。點解會即係咁 hit 呢？佢唔單止係戲院入邊場次好多啦，仲要係因為好多金句啊裏邊。咁所以呢，我啲社交媒體呢經常都俾哪吒洗版。特別呢係一句呢，我諗喺年青人之間呢都好流傳啊，就係從來生死都看淡，尊和老天對着幹。我命由我不由天，小爺成魔就不成仙。嗱，呢句我命由我不由天呢，就產生咗好多小短片呢。原來好多小朋友呢而家唔做功課嘅時候就同媽媽講話，而家我命由我不由天，做唔做功課就我嚟話事咁。咁究竟係真係我命由我不由天，定係不如趁早去求籤呢？你又講得啱。我自己睇呢一套哪吒啦，一諗都諗唔到，我係去到澳洲嘅戲院嗰度咧，又竟然好多人排隊。我做咩事啊？唔就睇呢一套戲，咁我亦都去睇咗。不過你啱啱講起係求籤咧，咁好多人對於生命嘅前程嘅不穩定咧，都會做呢個行為嘅。咁我覺得係一種概率嘅心理學嚟嘅啫。嗱，你明知個籤文咧就模棱兩可，解讀嘅空間又非常之大。係啊，冇錯。但係你又依然覺得咧，哎呀，佢真係準過天文台嘅，係嘛？嚴肅啲講咧，其實求籤咧都係一種中國人自古有嘅風險管理系統嚟嘅。求籤同買個保險一樣嘅，其實都係對沖一啲人生嘅不確定性嘅。係咁啊，中國人就好信呢一套啦嚇。咁啊，求籤咧其實都係想知道自己條命點樣後面發展嘅啫。咁其實命呢個命題，中國人自古以嚟又點樣睇嘅咧？冇錯啊！嗱，即係大家都知道啦，行前嗰條路咧，究竟點樣行落去咧？咁我哋啲籤文咧，一般嚟講幾句籤語啦，頂籠最明確嘅就係佢係上咧，定係中，定係下，跟住一大個故事啦，你慢慢去解讀啦。不過咁，你講得啱，中國自古以嚟咧都有天命嘅講法嘅，而好似咧西方亦都有宿命論嘅講法嘅，而你啱啱講咧就係哪吒嗰種逆天改命嘅咁樣嘅講法嘅。咁啊，又天命又對比宿命，咁其實點解救嘅咧？不如講翻我哋自己中國文化先啦。儒家就講天命啦。嗱，孔子嗰句說話好多人都熟悉噶啦，50而知天命，即係50歲咧我就知道天命噶啦。好彩我哋未知啊，都快噶啦。聽起嚟咧就好似啊，喂，乜都俾老天爺安排好嘅，但係我又覺得唔係完全躺平嘅。咁我咁理解咧，頭先我就提話，即係啲小朋友睇完哪吒之後就同阿爸爸媽媽拗，我究竟做唔做功課係咪由我定由天呢？咁係咪就好似啲父母咧為咗啲仔女考試成績好，咁我就係拜下孔子廟啊，又或者係擺好個文昌位啊咁樣。但係話說回來，其實你個仔女咧都係要溫書，你先至可以考到好成績噶。咁呢啲係咪叫做盡人事聽天命咁呢？冇錯啦，中國人信命，但係更加相信事在人為嘅。譬如而家講緊我命由我不由天，其實係講明咧命運其實可以改，但啊啲細路仔要聽住啦，係要靠你嘅無盡嘅修行同埋非常嘅努力嘅。或者咁講啦嚇，你生喺侯王將相宅，定係尋常百姓家，係咪是富是貧呢？你嘅天命冇得改嘅，但你努力改善呢，就係我命，就係我手寫我命啦。係咁啊！呢個唔單止係中國人咧會信呢一方面嘅天命喎，其實西方咧都有呢一種，例如我哋以往喺好多劇場入邊睇過嘅希臘悲劇啦，咁樣夠震撼啦啩！佢哋咧呢個電影入邊咧亦都有好多對抗命運嘅一啲英雄嘅角色，咁所以呢啲係咪都同呢個中國人嘅逆天改命係其實係殊途同歸嘅咧？同意啊！喂，我哋面對咁多無可抗逆嘅命運，如果完全接受咧就唔得噶，所以西方亦都強調啊，人係注定自由，明明唔係注定自由噶嘛，咁所以你咪要去爭取咯。所以命運係自己嘅選擇啊！我記得有一首歌咧，真係可以連繫
幾代人嘅，就係海闊天空咯。係原諒我這一生不羈放縱就愛自由，但係我知係一天會跌倒嘅。你明知會跌倒，咁點解你會去搏咧？咁呢個就係人生啊嘛。係，我記得廖 Sir 好中意呢隻歌嘅。你去到呢個千米高山之上咧，都好中意高唱你歌咁樣。係啊，5000啫，1500啊唱下沉默是金嘅啫。係咁啊！沉默是金根本都係我好喜歡嘅一首對生命感嘅歌喎。反而嗱，你拋歌詞就我又拋下啦。我好中意咧呢隻歌入邊咧，冥冥中都早注定你富或貧，是錯永不對，真永是真啊！呢個就許冠傑先生寫嘅歌詞啦。我覺得咧好特別有天命嘅意味嘅。何謂冥冥中都早注定？咁如果冥冥中都已經注定咗你係有錢定係貧窮嘅話，好多人求神問卜就想發達。咁其實呢種窺探命運嘅行徑係咪都徒勞無功呢？咁又未必嘅，我自己覺得嗱，中西方既然都有窺探命運嘅傳統，係嘛？好似中國有易經卜卦啦，西方有塔羅啦，甚至而家年輕人好迷嘅嗰啲性格測試咧，其實都係為自己其實知個方向係點嘅，但係多少少你當係打個強心針，揾一條可能多啲發展方向嘅出路等等嘅啫。係咁啊，講到呢啲占卜測試咧，香港人最熟嘅，我諗都不得不提呢個車公靈籤啦嚇。每年咧都有新聞咧報咧，就有人咧幫香港咧就求得幾多號籤，然後就有人加一輪嘅解說咁樣。嗱，28隻字裏面咧就總係暗藏玄機咁樣嘅嚇，可堪玩味。我覺得呢樣嘢係雖然咧我哋就有車公靈籤，其實咧西方嘅占卜方法咧都有好多人相信同埋好多人玩嘅。其中一樣咧就一定係塔羅牌啦。聽緊呢個節目嘅朋友，唔知你有冇試過玩？我就有試過玩。我自己咧就體驗咧，就覺得塔羅入邊講嘅命運之輪牌啊，其實就係佛家所講嘅輪迴咧，都有啲相似嘅，即係強調生命咧係變化無常咁嘅。係啊，咁啊，即係生命命運咪好似一啲即係人生嘅拼圖咁咯。嗱，李白咁講啦，天生我材必有用啊，係嘛？詩經又講咗一句說話嘅，佢話微不有初，閃刻就有終。意思咧就係我哋成個生命都係咁嘅，做事係咁嘅。凡事咧你會立志有個好好嘅開始，但係通常都冇乜好結果嘅。哦，真係㗎，即係先甜就後苦喎。係啊。不過呢個就係個智慧啦，即係你究竟係堅持啊，定係放手啊？當中嘅平衡就最緊要。嗱，好簡單，你求一支籤話你唔好啊，咁你係咪唔通我唔去外國讀書咩？已經收咗我啦。咁你當中咧就係你如何面對真係命運不濟嘅時候，你識得放手變陣。你成功咗，咁啊當然叫窮則變，變則通啦。但係有時都真係會失敗嘅，咁失敗咗就會俾人鬧啦。你咪曾國藩先生所講嘅坐這山望那山，一事無成啦，睇你都係輸噶啦咁樣。係咁，其實撈埋一碟咧，其實人生不如意事就成日都話十常八九啦。咁所以我哋人生嘅拼圖咧，就一定有如意嘅時候，亦都有不如意嘅時候啦。咁樣先至完整嘅。文化縱橫遊，張俊浩。要睇一個人今世嘅命運呢，喺中國嘅術數入面有好多唔同嘅方法㗎。例如可以用你嘅出世年月日去睇嘅紫微斗數啦，睇你個樣嘅面相學啦，又或者睇你個名嘅名字學都可以用嚟占卜算命㗎。呢幾年啊，直情有啲人話可以用埋你嘅手提電話號碼都可以幫你占一占命㗎。而喺佛教入邊，對於一個人今世嘅命運點解係好係壞，其實有唔同嘅睇法嘅。其中一個比較常見嘅說法就係若知前世因，今生受這事；若知來世果，今生做這事。嗱，意思即係話，如果你想知你上世做咗啲咩，你睇下你今世承受啲咩咪知咯。而如果你想知你下世承受啲咩嘅話，睇下你今世做啲咩，你咪知咯。嗱，呢個呢係一個佛教好重要嘅教義嚟噶，就係因果啦。因果其實應該係因緣果報，因就係點解有呢個事物嘅主要條件啦，緣就係一啲次要嘅條件。當因同緣都結合埋一齊嘅時候呢，產生出嚟嘅事物就叫果啦。而果就係對於因同埋緣嚟講係一個報嚟嘅，所以加埋就叫因緣果報啦。佛陀曾經講過：此有故彼有，此滅故彼滅。世間萬物都係受呢個因緣果報嘅法則所支配嘅，有 A 有 B 先至會有 C。而再將因果串聯埋過去、現在、未來，就係佛教經常講嘅三世因果啦。
因果咧係佛教一個好重要嘅概念，亦都係一個好複雜嘅教義嚟㗎。其實真係好難三言兩語咧就解釋得清楚，仲要配合埋其他嘅一啲 concept 去睇嘅，例如有業力啦、十二因緣啦、輪迴論啦等等等等，一齊去理解啊，你先至可以清楚咁明白到其實佛教入邊嘅因果係講啲咩㗎。嗱，當然講咁多，你可能未必明白，咁究竟咩因果？唔緊要，最重要都係大家做多啲好事，自然啊就善有善報，好人一世平安啦。廖順熙、曾嘉敏主持，似是古人來。咁啊，頭先講阿 Sam 虛啊，Sam 虛咧應該喺我心目中咧係最看透人生嘅音樂創作人。除咗有沉默是金咧，佢仲有一句金句，就係命裏有時終須有，命裏無時莫強求。我細個小學嘅時候，竟然係有同學喺我本紀念冊度寫一句咁嘅嘢，我就心諗原來你寫啲嘢咁深嘅。咁嗰陣即係小六就未明啦，咁而家即係人大咗就好明白，命中注定嘅嘢係你嘅就係你，唔係你嘅你再努力都係徒勞嘅。係啊，咁啊任誰都只得那雙手咯，靠擁抱亦難任你擁有噶嘛。咁你聽起落嚟啲東西係注定係你再努力都冇用。不過我反而覺得從命理裏邊咧睇到啲古人嘅態度就係，我哋雖認命，但係依然努力嘅，咪就好似獅子山下咁咯。人生總有歡喜噶，難免亦常有淚。咁既然命運有起有落，你求咗籤俾埋指引你啦，咁你最重要係堅持，堅持到最後，成功固可喜。如果失敗咧，咁咪再接再厲咯。咁有關呢啲命運同埋堅持咧，除咗好似許冠傑先生、羅文先生呢啲咁有哲理嘅歌曲，我哋揾到呢啲道理之外咧，其實古人嘅古詩詞咧，我哋都經常都聽到呢啲道理嘅。例如李白嘅《將進酒》，嗱，所有讀中國文學嘅朋友就一定有讀過啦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千金散盡就還復來。咁當然啦，你我理解才情橫溢如李白嘅，你梗係有咁嘅自信同埋豪氣啦，咁啊完全可以理解嘅。其他人係咪都得咧？呢個就真係睇心態啦。嗱，大家都啱啱前幾年咪睇咗嗰套咩《長安三萬里》係咪？原來都發覺李白並不是大家睇到咁順嘅，甚至係非常之坎坷係嘛，命途多舛嘅。咁佢依然可以有呢一種黃渤滕王閣序所講嘅老當益壯，寧移白首之心，窮且益堅，不墮青雲之志。呢個咪其實都係逆天改命嘅宣言咯。咁有啲人就立志逆天改命啦，但係咧，我哋記得之前有一集咧都有提到，哇！而家啲調查就話年青人咧有個好流行嘅詞語叫躺平喎。我諗可能未必係年青人添，有啲做得好辛苦嘅打工仔都好希望躺平。咁點上你又覺得，如果而家啲人崇尚躺平，係咪等於就認命咧？我咁啊睇下你係短躺定係長平啦。如果你係矮嗰啲就短躺，高嗰啲就長平。都未必同個身體有關，主要係嗰個心態有關嘅。譬如你躺平就好似道家嘅無為咁，嗰無為唔係乜都唔做啊嘛，而係你自己而躺，但係你順勢而為喎。即係好似莊子話齋，知其不可奈何而安之若命，即係話嗱，我冇計啦，咁我個心態就要調服到安之若命。但係你一定要接納，然後揾出個破局破點。咁你如果為彈起而躺平，咁咪馬到功成咯。係破局好緊要啊！而家呢個咁，但係咧，如果命運咧對於啲信心不足嘅人嚟講咧，躺唔躺平，你覺得佢哋係咪都要卜個卦先至決定躺唔躺低咧？都可以嘅，其實俾一個指引，我覺得唔錯㗎。因為每一個卦或者嗱，尤其是易卦啦，其實佢個解讀方向係非常非常大嘅，籤文一樣嘅，係嘛？就算你見到佢係下籤都好啦，你睇到嗰個故事咧，咦又唔係真係咁下㗎喎。扭翻轉佢又唔係咁差㗎喎，咁所以咧，即係其實講翻啲占卜咧，最初其實真係只係為咗溝通神明嘅啫。好似商周嘅時候，我哋細個讀中史啦，係咪啊？咁知道好多時都會用啲龜甲啊、嗰啲獸骨啊去占卜，然後咧睇嗰啲列文啊，
然後咧就推測個答案同埋天意嘅。係，所以嗰陣時係咪連皇帝都要睇老天爺嘅面色咧？咁係啊！嗱，呢啲最早嘅高級道具就係龜甲啦、牛骨啦。咁啊，商朝嘅人大家都知啦，會鑽孔、會燒烤，咁啊睇到啲裂紋去解讀啊嗰個吉凶。後來周朝就用啲叫做咩咧？腳趾草啲草嚟嘅，叫絲草啊。其實咧就係排翻啲周易嘅卦象。到唐宋之後咧，大家就好清楚啦，應該就用銅錢去卜卦啦，係咪啊？訂6次嘅銅錢咧，就能夠卜到個易卦㗎。咁總之仲有廟裏邊嘅簽文啦，全部你都可以當佢一種即係古代嘅心理諮詢術。咁當然啦，國王有時真係睇面色㗎，呢個就係古人講嘅天命不可違。亦都可能係一種趨吉避凶嘅方向，我又唔覺得淨係全部係迷信嘅，係一種重要嘅參考決策工具啦，可以咁講。係，我啱啱就有提過話，係咪點都要卜個卦咧？咁樣其實係咪都係決策嘅一部分啊？咁都係嘅，即係至少係個參考嘅一部分啦。嗱，好老實啦，我同啲學生講，你去求咗支簽咪下簽嘅，咁唔通你係咪就唔去讀書咩？唔會噶嘛。不過係一種提醒，你可能有某一啲嘅地方要小心啲，都係一支打強心針嘅方法嘅。3000幾年前河南嗰啲巫師去睇龜甲、睇牛甲、睇裂紋，同我哋今日啲股票分析師去睇股票嗰啲 K 線圖，其實都係揾個規律啫。咁啊，同一啲天文台嘅朋友睇天氣嘅分析圖，其實都如出一轍喎，似乎啊。咁啊，即係如果係咁咧，中國人呢，信呢個月有陰晴圓缺，人有悲歡離合，似乎咧喺佢哋唔係順氣啊，或者唔係幾如意嘅時候咧，好多時都係透過呢個占卜嘅方式咧，去填補佢心裏面嗰一份缺啦。咁但係中國人呢，又好信一樣嘢叫一命二運三風水，四積陰德就五讀書嚇。前3個咧就認命嚇，認命即係命啦、運啦同埋風水啦。但係後2個咧，嗱，你要積陰德啦，又要讀書啦，呢個就好明顯係一個行動嚟嘅。呢個就係改命嘅積極思維。咁呢個缺到底係上天整定俾咗個缺你，再用你嘅行動方案去解決好啊？定係其實係一個點樣嘅操作方式咧？嗱，中國人特別愛即係中意算下八字啊，改下風水啊，同呢個西方人咧中意玩下占星啊、塔羅啊，其實都差唔多啊。咁喺呢個改命嘅路途上面，其實大家嘅思維係咪都差唔多咧？我覺得係差唔多喎。嗱，你由商朝聽佢講啦嚇，講個甲骨嘅裂紋喎嚇，到你而家朝頭早啊嗰啲每日彈出嚟喺個手機嗰啲星座運勢圖，或者你年尾嘅時候咧，必定會聽到明年嘅運程或者你等等屬乜屬乜啊，今年你係本命年嘅運程，呢啲其實都係古人嘅大數據分析啫嘛。係嘛？定係我哋一個對未知嘅未來永遠都有個焦慮，係嘛？呢個值得去深思嘅。除咗即係順天而為之外咧，其實中國人咧都好中意有一啲4字嘅詞語咧，去為自己打強心針嘅。例如我哋中意寫自強不息啊、逆水行舟啊咁樣。咁啲古人其實咧有啲乜嘢嘅方向教我哋面對命運中嘅各種不如意啊？除咗自強不息，除咗口德載物咧，我特別就要提出啦。好多人就會問呢個問題嘅，喂，命究竟可唔可以改㗎？係咪啊？呢個係肯定太多人去問啦。咁歷代裏邊最出名咧，去答呢個問題嘅人咧，嗰個人叫做袁了凡，佢係明朝人嚟嘅。係。咁啊，明朝嘅袁了凡咧，佢本來叫袁王喎。咁佢20零歲咧，已經遇到孔神算，話聽個名之勁啦，係咪神算啊？係啊，咁啊，預卜咗佢一生所有嘅榮枯壽夭。佢已過咗嘅人生，好似大概23歲度啦。無論考試、工作際遇，差唔多聽講啊，連個攞分攞呢個 grade 啊，都全部一準確嘅。哇！係真係神算到咁嘅地步啊！咁亦都判定佢咧一生平凡，一生無子，大約都係53歲咧就離開人世噶啦。既然係咁啦，佢自然係萬念俱灰，可以做嘅就係認命同埋躺平啦。係啊，咁佢後嚟咧就遇到阿雲谷禪師咧，就教佢啦。各位觀眾聽住啦，改運之法喎。咁大家就叮一聲，哇，有得改運嘅原來。咁啊，教佢咧就念呢個準提神咒啊。呢度我唔教大家念啦，自己上網睇下啦。係。咁咧呢位袁了凡咧就大夢初醒啦。佢做啲乜咧？第一，佢改咗自己嘅名叫了凡。第二咧，佢就做一個叫功過格。咩意思咧？就係每做一件事咧就記功。做錯一件事咧就記過，咁啊每日反省，咁啊日日都持誦準提神咒啦，仲要發願行3000件善事咁話。我都聽過呢個古仔，佢日行1宗善事就記功1格啦，做咗件錯事，甚至講咗一句妄語啊，佢就會記過1格，好似我哋啲家課冊咁樣。呢本家課冊咧用咗整10年。
就出現咗3000件善事。哇，咁3000件都總算功德無量啦吧？咁所以最後呢，佢真係就突破咗宿命，唔單止人生精彩，仲有個孝子添。最後呢，就能夠高壽活到73歲咁話。咁大家好多人聽呢個故事咧，就會係咁去抄功過格啦，係咁去抄準提神咒啦，日念夜念。但我反而覺得咧，佢改命成功嘅秘訣唔係3000善事，甚至我大膽講唔係準提神咒，而係每天的反省，每天改過，每天精進，每天行善。嗱，各位最難係每天啫嘛，即係正如我哋讀書應考係嘛，我話我要健身減肥，全部都係3天打魚2天曬網嘅。難就難在堅持同每天啊！佢用咗足足10年365日乘10，天天堅持完成3000件善事咧。其實佢自己已經善化升華成為另一個人啦。咁啊，講到尾，即係話改命之法或者改運之法咧，簡單嚟講就係改變你嘅態度，同埋記得行善去惡，係咪就係咁呢？我覺得係噶，簡單同埋困難咧，其實真係全乎一心嘅咋。不過肯定嘅就係改運之法咧，中國文化中係有嘅，初中大家都讀過噶，嗰課係好似係中一添啊，係咪啊？不積跬步，無以至千里；不積小流，則無以成江海啊！真係好似係中一啊，就係荀子嘅呢個《勸學篇》啊，係中學時必讀嘅呢一篇。意思咧就係講緊千里之路係要一步一步咁樣累積翻嚟嘅。就算係滔滔江海咧，都係啲小河流咧點滴匯成嘅。啲老師就教我哋啦，學習記得要持之有恒，唔好半途而廢。所以我覺得咧呢一篇咧真係好好嘅文章，佢唔止係勸學，更係勸命添。咩啊？破宿命係在於恒心嘅意思。